喂，大家好，今日咧拍一個視頻。嗱，我有兩架無人機啦，最近咧就買咗呢一個 Fit 嘅。咁呢個 Leo 咧就幾個月前買㗎啦，呢一部 Leo 啊。咁咧香港民航處成功登記咗呢隻無人機咧，就會寄一個貼紙嘅，呢個二維碼嚟嘅。咁咧我呢一隻咧都登記咗㗎啦。好快啫，好簡單登記咗㗎啦。咁啊，等待去香港個貼紙。咁但係講一講啦，如果香港咧，你嗰個無人機咧係唔超過250克嘅咧，你而又唔會飛高過30米嘅咧，基本上嚟講咧係冇使登記嘅啊。咁但係如果我想飛高過30米，但係唔超過90米咧，咁你咧就要向呢個民航處登記啦，就係香港嗰一 part 啦。咁內地咧就有啲人話要登記啊，即係有啲人就話唔使登記，即係我講係輕過250克嘅無人機啊，重過就一定要登記㗎啦。咁你穩陣啲就梗係登記埋啦。咁但係內地咧，你登記咗以後咧，你嗰個機咧就唔係飛90米嘅，係可以飛到120米嘅喺內地啊。咁同樣地啦，都要遵守民航處嘅規定啦，同埋唔可以喺呢個禁飛區度飛啦，係咪先？如果你要去禁飛區度飛嘅，啊，香港嘅話，你係要預先係要申請咗嘅，啊，每一次都要申請嘅，啊，咁我冇諗住去禁飛區飛喎，啊，呢啲題外話啦，啊，咁咧內地嘅無人機登記咗以後咧，佢就會透過一個 Apps 咧，就係俾6隻嘅二維碼俾你嘅嚇。咁咧佢又冇嗌你黐落部機，但係有啲人話要黐，有啲話唔使黐，黐咗穩陣啲啦，係嘛？啊，咁我兩部機咧，所以咧就有兩張唔同嘅嚇，兩張唔同嘅。咁咧一陣咧我就會黐翻落個無人機度咯，因為香港佢就有埋貼紙，就方便好多嚇。咁內地因為佢個 Apps 咧，佢就冇要我黐嘅，但係咧有啲人咧就話要黐嘅，咁黐就黐啦，係咪先嚇？咁咧首先咧工具嚟講咧，嗱呢個要去文具簿度打印出嚟啦，係咪？跟住咧工具咧，我哋仲有膠紙啦，同埋鉸剪啦嚇。喂，鉸剪咁大把嘅，梗係應該唔係呢把係嘛？呢把咧我就尋日喺簡單度買㗎，不伐勞㗎呢個。好啦，呢個鉸剪咧係喂咁樣嘅，點解有冇人知道點解佢要可以抹得開嘅咧嚇？真係唔知啊！呢個我嚟買嚟咧就我嚟試下剪下雞啊或者剪下雞肉都好啦，就算你唔係剪雞肉都好啊，係嘛？攞呢個剪牛肉都得嘅喎，係咪先？當牛雜咁樣剪啊，係咪先？好啦，唔係呢把鉸剪啊，咁咧就用呢一把鉸剪，用呢把鉸剪。咁咧我首先咧就會將呢啲剪咗出嚟，然之後就膠紙黐落無人機度啦。好啦。咁咧兩架機都黐好咗啦，最終都係要用呢個雙面膠紙黐啊。咁咧呢度原先咧香港嗰張咧就頭先我整呢張嘅時候咧就整到佢有啲損毀咗，咁已經係向民航處就係申請補發過嘅。咁咧尋日咧就買咗呢個讀卡器啊。咁咧過片咧就會快好多㗎。咁呢家咧就試俾大家睇下咧，如果用呢部無人機連接咗電話之後咧，佢過片個速度係點樣先嚇？嗱，咁我哋咧試下揀幾條片嚟睇下啦。呢個電話連接咗個無人機以後咁透過佢呢個 Apps 揀咗4條片先啦。咁呢4條片加埋咧。就係6GB嘅，咁我要用幾耐時間先過到啊？嗱，我撳下載，咁咧大家睇到佢嗰個下載嘅速度
每秒係4、5 M。咁你諗下6GB嘅影片要下載幾耐啊？咁我呢家咧就轉用呢個讀卡器，咁就同大家睇下。好啦，無人機呢張卡咧就已經係攞咗出嚟啦。咁咧我哋轉用呢個讀卡器，咁啊睇下佢6GB嘅影片咧係需要幾耐時間啊？嗱，呢個牌子咧就係我嘅充電嘅尿袋咧，都係用呢個牌子㗎。呢個牌子真係靠得住㗎，係唔錯㗎。好啦，咁我張卡咧就係256GB嘅。好啦，撳入去先。好啦，揾翻嗰4條片，加埋係6GB嘅。呢4條片加埋就6GB㗎啦，一條1點幾GB，第二條都係啦，跟住第3條咧就3.78GB，第4條咧就477 M，咁咧加埋咧就係6GB㗎，咁咧我哋就複製佢先。通常過片咧都係用複製嘅，唔好用轉移啊，因為你轉移嘅過程咧，萬一係棘一棘咧，成條片就冇咗㗎啦。但係如果你複製嘅時候棘一棘咧，咁咪再複製過咯，係咪先？好啦，咁我哋咧就複製佢去呢個譬如係冇版權音樂入邊啦，你求其一個位，你之後揾得翻。好啦，我哋撳掣複製嘅咯，6GB嘅影片，你睇下佢嗰條巴數下個時間，應該咧係1分鐘到，我估計就可以過咗6GB嘅影片落部機度㗎啦。咁如果你無人機連接呢個手機個 Apps 去過咧，就肯定唔得啦。分分鐘可能要過你20分鐘或者以上都唔出奇。但係如果你咁樣過咧，係好快。跟住過完之後咧，我俾大家就咁望一望呢4條片係嗰啲畫面啦。當然我係拍咗唔止4條片嘅，就係未做嘅呢啲片屯門公園嘅影片。好啦，6GB嘅影片咧就已經係過咗啦，話咁快，1分鐘到啦應該。好啦，播下呢條片啦，以前呢個位咧就三公主唱嘅，飛到去呢個冬菇亭嗰度俾大家睇一睇啦係咁依睇晒咁呢度咧我就會升翻高去些少啦，係嘛？飛高啲咁多。哇，幾靚啊畫面啊！係唔錯㗎。好啦，睇住咁多先。所以話咧，用呢個讀卡器過片咧係快好多啦，係嘛？好啦，跟住輪到呢個淘寶開箱就為呢個無人機咧就買咗呢個
防撞嘅保護罩啊！啊，咁樣嘅。點樣砌落去嘅咧？嗱，經過幾番嘅波折咧，因為試過幾次啊，終於將呢4隻保護罩咧係砌咗上去啦。加咗上去之後咧，4個螺旋槳都有腳嘅啊。嗱，點樣為之係正確安裝得好咧？因為你有時歪少少位啊，就變咗係唔得嘅。就話你將部機接埋嘅時候咧，佢係啱啱好嘅。嗱，我首先咧我就示範錯誤嘅收機，因為如果你冇額外加呢個保護罩咧，都係收後邊先啦。你後邊收邊隻先都係一樣嘅，冇分別嘅。但係如果你加咗之後咧，你收咗呢隻先咧，哇，係咪？撞埋咗係咪？所以咧要收邊隻先咧？收呢隻先，收咗呢隻就可以拍埋呢度啦。咁呢個咧又當然係亦都係咁樣收啊，係咪啱啱好啊？啱啱好攝到落個位度啊！跟住就收呢隻啱啱好，咁樣咧就為之係完成㗎啦，就額外加咗個保護罩。